收藏咗30年嘅盒，貼滿咗當時可以買到嘅謝霆鋒貼紙。呢次我攞住2025年嘅演唱會門票，從順德嚟到香港，經過咗一個又一個嘅地方，終於嚟到咗香港嘅啟德體育場，買上咗你嘅演唱會周邊，見到咗好多你嘅粉絲，都偶遇到我嘅粉絲。謝霆鋒嘅演唱會係一定唔會坐滿人嘅，我想同你講，有乜可能？山崩海嘯嘅歡呼聲響徹咗啟德，或者呢個就係你作為啟德體育場首位華語歌手嘅雙向選擇。呢個出場都印證咗你完美處女座嘅最高要求。呢度我一啲都唔捨得剪，從呢一幕開始都開啟咗我同你嘅青春印記。可能大家已經忘記咗謝霆鋒係點樣出道嘅，你係噓聲中出道。你嘅16歲嗰年，一個掌聲都冇，唔係1年，都唔係1次。後來嘅你呢，話俾自己知要更加努力，改變所有人嘅睇法。今日嘅掌聲足以證明你努力冇被辜負。音樂響起，我身邊嘅好多人都喊咗，我都一直壓抑住。26前我就認識你啦，從來冇諗過我追嘅呢個人會成為今日香港最有影響力嘅頂流。嗰陣時單純就係鍾意你，你去日本學習音樂，你掟吉他嘅畫面，你嘅叛逆，到如今我都歷歷在目，彷彿喺你身上就見到咗曾經嘅自己。你選擇不要說謊開場，應該係想話俾大家知，你今次真係開演唱會啦。2025年演唱會嘅熱點，好多都話你冇換衣服、冇嘉賓、冇休息、冇化妝，最後都冇 encore。而咁樣嘅你對我一啲都唔陌生，因為呢個就係你，就係謝霆鋒。身邊嘅人都知道我好鍾意你，係因為你每一個身份都會全力以赴做到最好。好耐冇見，好耐冇見。你嘅每一部電影，我永遠都唔會缺席。同時，你都喺度用自己嘅努力影響更加多嘅後輩。當每一個熟悉嘅旋律響起，都足夠令我哋每一個人熱淚盈眶。後面係長達8分鐘嘅演唱會視頻，我希望令到鍾意你嘅人再一次重溫你嘅演唱會。希望所有人都唔好缺席我哋嘅2025年最好嘅回憶。頂級嘅舞美，頂級嘅樂隊配合。雖然我只係坐喺山頂位，離你好遠好遠，但我知道係同5萬名鍾意你嘅人夢寐以求嘅一刻。從前相戀一剎，終於這結果，縱使深深愛過。信息輸送嗎？而這次我亦曾凝望你這串淚時，我發覺愛已完全會意。無用你的提示，和情人3生日來代替講話，好嗎？你信號已無聲講有聲，明來是必須解碼，我共識的快感，我變更天真，同樣你也變天真，同樣發覺這個還發揮雙倍堅決不怕。
然而非不非一樣你。副司機也像你，早有心更像你，這稱呼配合你唱會唱和當戲，改得多麼入戲，聲音可像你，犬生花也是你，風之沙也是你，怎稱呼也在這個世界尋獲你。就問啊，以後永遠你不是人。盡誰的痛，給你一對手，偏要給你擁一擁，所以睇你歇斯底里，誓要人人落肉，有用無用，你懂不懂？加上佢喺呢個位，我真係好想呼籲全世界、世界各地嘅表演者，你哋快啲嚟香港啟德會場開你哋嘅演唱會啦！你的冷还是带中间的挣扎，所有理智对于我的幻觉，像夕阳燃在我身上。因为爱，所以爱，感情不必拿来看待。我會永遠喜歡你，任何每日。最寬廣的公園遊樂過，為何認真？花園遊樂過，但求獨生。就算是世間末日苦心，自問都想渺渺驚心。最寬廣的公園遊樂過，為何認真？讓我嘗試一直為當想入座，歡唱這個經驗人生。不可改變你那壞習慣，情感進了惡性循環。如果孤單，請我掙扎。愉快地晚餐，改不了。不捨得傷心，傷心總跟你抱氣；不捨得開心，來留給你歡喜。以為斜陽定會升起，令你即感染你。這點為什麼呼吸都忘記？也不捨棄。有什麼秘密？精神可以如何漫長中精神？秘密，秘密，有什麼秘密？依真情投入如何漫長可放人？秘密，秘密，有什麼秘密？精神可以如何漫長中精神？秘密，秘密，有什麼秘密？依真情投入如何漫長可放人？
一百萬歲，任何這一刻最青春般精粹，快活到每人大一歲。霆鋒，感謝青春裏面有你同你嘅音樂，你嘅電影同埋你嘅一切，你嘅青春都係我哋嘅青春，我會永遠愛你。